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期貨浪人啊，第236次每週和你傾啊。咁照舊啦，開始之前啊，記得啦，CLS comment like 同 share 同訂閱我期貨浪人同埋我埋隔離嘅鐘仔咧，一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咁啊翻嚟每週和你傾嘅時間啦，咁睇翻港期先啦，咁啊喺港期即係再上多個禮拜，前一個禮拜啦，即係呢一忽嘅位置啦 ，OK， 係啊，咁啊即係美聯儲放鷹咧，就導致即係幾個市場啦都有轉弱嘅。咁而上個禮拜港期咧，咁啊個表現走勢其實都麻麻地嘅，係啊，咁啊減息前景都仍然未曾明朗啊，咁啊拖累咗嗰個各大市場都向下走啦。咁啊港期即係曾經即係叫做都喺即係26,000點呢個水平呢度啦，即係呢一忽啦，係啊。即係叫做徘徊咗2日啦，咁啊最終都係失守啦，咁啊成個星期叫落到最低呢度啊，就係去到25,000水平嘅，係啊，咁啊星期五叫做 last 啦，叫做回升翻25,500水平啦，咁啊整體成個禮拜都即係出現咗個咁嘅下降通道啦，形成咗係啊，咁啊所以走勢上成個禮拜都其實都唔係太過好嘅，係啊，咁我哋望翻個中線走勢先啦。咁啊，中線走勢啦，咁其實上個禮拜嘅條片分析都講過啦。喂，綠區同紅區即係依啲位置啦，呢中間啦，咁啊開始收窄嘅，咁啊相信即係短期內有機會出現較明確嘅方向噶嘛。咁啊特別叫提咗大家噶啦，喂留意住個紅區啊，咁啊喺26,200水平呢個位置啦，咁啊睇下呢個支持力，即係支持力到去到邊啦咁樣，係啊，咁啊港期可惜啦，咁啊叫做。入翻落去紅區嘅範圍入邊啦，咁啊，仍出現咗一個即係較為大少少嘅1,200點嘅跌勢嘅走勢嘅，係啊，咁啊，即係都符合咗我哋上個禮拜所講嘅，即係會出現一個明確嘅走勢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唔知大家捉唔捉到啊？呢度啦，咁冇或者捉得到啊？好彩食到1,000點，係啊，咁啊就咁但係問題就係下個禮拜啦，下個禮拜暫時睇到係有機會出現反彈啊，係啊，咁啊只要個目的就係只要下個禮拜啦，可以望翻啊，下個禮拜可以離開個紅區啦，啊，離開範圍大概喺25,600點水平之上咧，咁就有機會解除翻嗰個弱勢，即係呢度由上個禮拜入咗紅區呢一個位置，解除翻呢個弱勢，係啊，但係要去到轉強入去綠區咧，咁就要觀察多一陣啦。咁但係至少下個禮拜有機會去睇下有冇機會上翻呢啲位置啦，即係係啊。好，我哋睇埋啲位先啦，係啊。好啦，位啦，咁啊下個禮拜啦，我將好淡分水範圍放高少少嘅喺呢度，就係25,743至到25,990左右啦。咁啊上方阻力咧就一定係26,000個關口位置嘅啦。係啊，如果未人突破到嘅情況底下咧，其實有機會咧係出現一個橫行嗰個整固㗎。係啊，整體要突破到26,000啦，係啊，即係突破到呢個26,000啦嘅關口咧，先可以正式叫轉強㗎。咁向上目標啦，就係望一個26,259啦，第二目標係26,566嘅，係啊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下面即係如果下方即係如果要望實住25,230啦，咁其實點講？即係其實喺25,230之上咧，都叫做有機會係解除咗嗰個弱勢嘅。但係當如果再次失守嘅話咧，失守25,230咧，係啊，咁啊就係會再繼續 keep 住一個弱勢咁去行嘅。下面目標啦，先睇翻第一個啦，24,960啦，第二目標就係呢個24,737嘅，咁所以下個禮拜大家要望實住26,000啦，同埋25,200點呢個水平關口嘅位置啦，好，跟住我哋講黃金啦，咁啊黃金其實上個禮拜個波動性都唔算太大嘅，咁啊整體都係喺翻一個4,100啦，至到4,000蚊啦，係啊，呢一個水平度橫行，即係喺嗰度呢度橫行啦咁樣，係啊，咁亦都我哋上個禮拜都提過大家就係話留意住呢兩個區啦，係啊，有機會喺呢度橫行噶嘛，咁啊都叫做中啦 ，OK， 係啊，咁啊就算美聯儲喺度放鷹嘅言論啊，非農就業數據依影響啦，咁其實令到成個禮拜，即係整個禮拜黃金都較為其實都叫做少少弱勢嘅，係啊，不過拉遠啲睇啦，係啊，先啊，咁樣啦，係啦。
拉遠啲睇啦，其實黃金咧就出現咗一個咧嘅大型嘅收窄三角嘅，係啊，咁啊即係話嚟緊有機會啦嚇，開始呢個收窄三角嘅話咧，即係有機會出現咗突破啦。咁而呢個突破暫時望落去咧，就較為向上嘅機會好似大少少嘅，好似係啊。好，咁我哋睇埋啲位咧，係啊。咁下個禮拜啦，咁啊將個好淡分水啦，慢慢咁講。下個禮拜啦，首先要留意，即係留意住翻呢一個啦，重要支持區咧就喺3983至到4016嘅呢個重要支持區，係啊，咁啊唔失守呢一個重要支持區呢個位置咧，咁咧都係維持向上睇嘅，而向上嘅好淡分水咧就擺咗喺係啊。擺咗依度啦，就4052至到4093嘅突破咗呢個好淡分水啦，咁啊就開始再次轉強嘅啦。目標啦向上挑戰啦4135啦，第二目標係4182嘅，係啊。咁但係下都一樣啦。如果你望翻個重要支持區啦，如果失守咗3983嘅話咧，咁即係個弱勢就要繼續 keep 住要行，即係轉弱啦，應該係啊，即係會開始進入呢個回吐階段嘅。下面目標啦，咁啊先望翻第一個啦，就係3942先，係啊，咁啊所以點都好，下個禮拜亦都一樣望實住重要支持區啦，咁啊好，今日跟住講道指啊。道指其實上個禮拜都係延續翻在前一個禮拜啦，即係呢度啦，延續翻前一個禮拜，延續翻前一個禮拜啦，嗰個呢一個弱勢啦，咁啊向下跌啦，係啊，因為始終都係減息前景都仲未曾明朗，都繼續拖累住美股嘅走弱㗎，係啊，咁啊，即係上個禮拜都講過，即係其實短線嘅經濟都係未明朗，咁啊道指有機會喺短期內都會較為波動嘅，係啊，咁啊未都即係只要佢冇企穩呢個47100點啦，係啊，冇企穩呢47100點嘅時候咧，咁情況下都係較為偏，即係都係傾向會比較為睇淡為主㗎嘛，係咪？咁啊結果其實上個禮拜都係好。47100叫做守咗一陣，呢度守咗一陣，跟住都係向下走㗎啦咁樣，係啊，咁啊全個星期最低咧係見過45700點呢個水平嘅，咁啊叫做好彩少少，就星期五叫回翻啲升翻少少啦，去翻46300點啦，咁啊將跌幅收窄咗嘅，係啊，咁啊下個禮拜啦，咁可能其實有啲轉機嘅嚇，係下個禮拜可能有啲轉機，係啊，咁啊下個禮拜啦，好簡單嘅啫，咁啊只要咧。佢唔失守46000啦，46000點呢個關口啦，咁相信可以擺脱呢個弱勢嘅。向上面咧一個好淡分水咧就擺咗喺呢度啦，就係46463至到46936嘅。而呢個區域咧係有一定嘅阻力嘅，係啊，咁啊因為之前啲前頂啊底啊，即係呢啲附近位置啊咁樣，咁一定阻力嘅，係啊，咁啊，即係所以就係話，如果要突破嘅話，係需要更大嘅動力啊，先可以突破到啊，係啊，咁啊，所以變咗其實有機會就先嚟個橫行整固先，係啊，咁啊，然之後突破咗呢一個區域咧，就轉強啦，向上目標咧就係47126啦，第二目標係47409嘅，係啊，咁啊，即係但係相反咧，即係頭先講過啦，46000啦，如果即係下個禮拜再次失守46000關口咧，咁即係變相即係呢一度由前個禮拜開始嘅跌勢咧，仲未曾完結啊，係啊，咁啊繼續 keep 住走弱啦。第一個目標啦就係45759啦，第二目標係45512嘅，係啊，好，咁啊下個禮拜記得 mon 實住46000呢個重要關口位置啦。好，今日最後講到納指啊，納指嘅走勢就較為反覆少少嘅，但係整體都係弱勢嘅。係啊，咁因為上個禮拜靠住 Nvidia 啦，咁啊個業績啦，咁啊曾經嘗試過即係一度走強嘅，曾經嘗試，可惜最後咧都係過唔到嗰個重要轉強位置，都係回頭受翻壓跌翻落去嘅。係啊，咁啊喺個25300點呢個水平跌翻落去啦，咁啊即係亦都受住道指嘅拖累啊，科技股咧基本上全線都掉頭向下跌嘅，今日道指一嘢急挫咧就叫做即跌咗1500點落去，係啊，咁啊曾經一度都叫失守過24000嘅關口啦，去到23900點呢個水平嘅，係啊，不過叫做都禮拜五晚就叫升翻上去少少啦，咁樣就係啊，咁啊所以睇下啲位啦，咁所以下個禮拜即係同道指一樣啦，亦都係有機會出現轉機嘅，係啊，咁但係
但係重點又係望住呢度啦，24,125啦，係啊，基本上守咗喺守住呢個24,125嘅話咧，都係有機會擺脱呢個弱勢嘅向上啦。個好淡分水咧就望喺呢度，我擺咗呢度啦，就係24,685至到24,957啦。呢個係為第一個嗰個阻力第一關嘅阻力嚟嘅。突破咗嘅話咧，可以向上咧就要望目標啦，25,136啦。第二目標係25,320嘅，係啊。咁啊，但係問題就係一樣啦。如果佢下個禮拜佢都失守咗24,100點呢個關口咧，即係24,125啦，咁咧其實即係都係一樣啦。嗰個跌勢咧係仲未曾完結嘅。向下個目標啦，就係先望翻23,865啦。第二目標係23,685嘅。咁所以同道指一樣啦，下個禮拜記得 mon 實住24,100點呢個關口水平啦。咁啊首期之上嘅話咧，咁啊仲有機會咧擺脱嗰個弱勢嘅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啊，今日條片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記得喜歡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啦。咁啊，有咩問題就係可以下面留言俾我哋。咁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同我團隊嘅動力嚟㗎啦。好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